Hello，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啊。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樣嘢啦，就係叫做 Kindle 咁嘅嘢啦。Kindle 係咩嚟嘅呢？ Kindle 其實就係一個點講呢？就係一種tablet，不過係專攞嚟讀嗰啲 e-book 嘅，叫做 e-reader 啦，佢哋嗌啦就係。So Kindle 就比較出名啦，就呢個係 Amazon 嘅啦，我唔知道係佢係咪即係 Amazon 公司出嘅 e-reader 啦，定係佢同Amazon collab 啦？不過點解我會點解我要買呢樣嘢？其實我係冇買到呢樣嘢。係因為我之前我 order 嗰個係PS5 嘅 DualSense 嘅 controller，然後佢哋寄錯咗，就寄到呢樣嘢嚟俾我啦。然後佢就問我你有冇需要到呢樣嘢呢樣Kindle e-reader？我就因為我從來都冇用過 e-Kindle 將 Kindle 買 e-reader 我未用過嘛，所以佢就講半價賣俾我咁樣，咁就 OK 咯。所以我就再同佢再 order 個新嘅嗰個PS5 嘅 DualSense，呢個就半價賣俾我咗咯。所以我就從來未用過，又唔知係點樣用，但係我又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就開箱俾大家睇啦。好，廢話少講啦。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你睇到佢嘅包裝係就好似日本字係咪後邊嗰啲日本字 international 定係咩？佢嘅包裝就因為呢個 seller 其實係日本嘅，base 喺日本嘅，所以就佢嘅寄翻去就應該又會好多工，我就哎呀算啦，我就先送又冇用過係咪？有可能佢嗌我冇打咁多機，讀多啲書。好，就佢嘅包裝就咁樣啦，所以呢個光線冇咩好，今日個天有少少暗。So 擺埋變成個剪刀。OK， 好，佢嘅包裝咁樣啦，前面就佢嘅嗰個Kindle 啦，個 tablet 啦，然後個後邊就係呢樣嘢啦。少 number 冇所謂啦，啲冇得 register， 唔知有冇得 register。So 就應該係佢嘅咁樣啦，冇佢包裝好簡單咁樣啫。旁邊、上邊、下邊都冇嘢，後邊就有呢啲少少嘅説明啦，嚇。所以我就買呢個咧，佢嘅唔知睇大家睇到冇啊？個 model 有可能睇唔到，我等我 zoom 入少少俾大家睇，睇到冇個光線呢度，哇 zoom 入少少，好啦。So 呢個就係8GB 啦，佢有8GB WiFi 啦，就有 built-in 嘅嗰個 built-in light 啦，6寸啦 ，touch display 啦。So 佢就係咩顏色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因為佢寄嚟佢因為我都冇 order 嘛，所以我都唔知佢俾咩顏色我。佢有白色同黑色嘅，我睇到佢網站嗰度寫，So 應該係黑色吧，我又比較中意黑色啦，希望係黑色啦。So 我就應該點開係咪？應該係啦，我睇到呢度有少少嗰啲叫咩嘢我唔記得，將俾你撕開佢嗰個一界一界嗰啲嘢。好，就攞出嚟先。喂，應該係黑色嘅，係啦，黑色嘅啦。哦 ，So Kindle 啦，就擺埋邊先啦。呢個盒。So 佢嘅，哎呀，睇到冇大家？好似個光線冇咪好睇到我。好 ，So Kindle 就係佢呢個應該係屬於佢嘅 logo 啊，佢嘅標誌啦，就係一棵樹，然後有一個人喺下邊呢度坐住讀書啦、睇書啦。好 ，Kindle 啦，有少少散光。OK， 好，攞出嚟就係咁樣啦。應該就係說明書啦，說明書就唔使睇啦。希望佢係好似嗰啲電話咁樣就好簡單，我自己 set up 就咁就得咗。So cable 啦，呢個就仲有嘢冇啊？冇落空嘅，好空嘅擺埋一邊，說明書就擺埋一邊。So 佢有 cable 啦，呢個 cable 係因為呢個係點講啊？我忘記講呢個佢嘅model。呢個咧就係叫 All New Kindle 第10代 10th generation 嘅，然後2019 release 嘅。So 呢個就係佢嘅 cable， 佢嘅插件 cable 就係用micro USB 啦，仲係舊款嘅，因為佢係2019出嘅嘛，都有差唔多2年啦嚇，2年咗啦。So 呢個就係佢嘅嗰個 tablet 本身啦。好 cable 擺埋一邊先，我試下6寸，呢度到呢度6寸應該有啦，應該有6寸啦。So 我就開俾大家睇下啦，好輕身嚇，講真佢真係好輕身。我就希望呢啲細型嘅輕身嘅嘢，只要可以帶嚟帶去都冇問題啊，可以隨身攜帶。好，呢個應該係佢嗰個點樣撕開佢啊？佢有一層嗰個係咪可以撕㗎？死啦！定係好似唔係嚟喎，直頭撳喎呢個係咪啊？我試下撳跑先啦，佢呢度嗌我呢度安跑喎呢度。
係咪我撳錯咗喎？咦，得咗，嚇到我！我頭先以為係一層嗰啲咩啊？嗰個點講啊？嗰個前面嗰個 protector 啊，我係 screen protector 嚟喎。哇！佢真係睇落去好似一個嗰啲咩咁樣，佢係咪 loading 緊啊？我第一次用啊，佢睇落去好似一張紙咁樣嘅啫，唔似係一個 LED screen 嚟。好，揀，陣睇下我 focus 下先。好，揀 language 啦 ，language 就馬來西亞 UK 啦，係啊。雖然好多人都係用美國嘅 UK 都冇所謂啦，都一樣噶啦，兩個都係。好，佢呢度嗌我 preparing your device， 所以我中入先係有少少遠，中入少少，俾大家睇下。然後 focus 下，好，中入少少先。好，佢就 prepare 完咗啦，所以而家佢需要 connect 去 WiFi 啦，所以我就會 off screen connect 去 WiFi 先啊。好啦，而家佢就已經 connect 咗我去我嘅 WiFi 啦，所以而家佢又問我有冇嗰個Amazon 嘅 account 啦，我就有啦，雖然好少用啦，所以我就將 off camera 咁樣輸入我嘅 account 嘅資料啦。好，我已經 log in 咗啦。頭先就嗌我我將揀嗰啲咩啊，你嘅電話號碼啦，呢啲嗰啲啦，我就 skip 晒咗啦。所以而家佢問我呢個 kind of service tap to turn on account，great is a free service， 所以我應該係唔知咩 service 嘅。下次我睇咗先至咩啦，唔係陣間佢send我啲廣告就成啦。好，呢個就係説明啦，就嗌你點樣去 navigate 啦，就撳啲咩啦。好 done。Okay，let's get started. Biography step one， 我哋俾你揀呢啲書啊，呢度應該係 I'm done exploring， 好啦，唔好意思啊，所以呢啲就應該係 sample 俾你睇嘅，就因為而家我就呢個電話啊，呢個 tablet。見到佢入邊嘅嘢仲係空噶嘛？你等我upload 咗啲我自己睇嘅小説上去嗰時候，我就再俾大家睇下啦嚇。所以呢個影片嘅尾段嗰度，我會加啲我 upload 咗嘅嗰啲嘢俾大家睇下，有幾 smooth 有幾靚啊 PDF 啊，或者係 JPEG 嘅 format 啊，就俾大家睇下啦嚇。好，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就佢嘅嘢就係咁樣啦，咁樣啫啦嚇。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上去Shopee 或者垃圾睇。呢個係我喺 Shopee 買嘅，就嗰個 seller 係日本嘅，所以佢就搞錯咗，佢就半價賣俾我啦，所以我就 OK 啦，半價係先由我有冇用過見到嘅，所以我就 OK 咯，就再 order 過嗰個PS5 嘅 DualSense 咯。好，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影片嘅話，就記得訂閱。如果你有啲咩問題，我問關於呢個見到嘅嘢，等我摸熟咗，我就會回答俾你你哋啦，想知道點樣用啊，或者點樣 upload 啦，你可以留言俾我啦，好。OK， 唔該晒，下次見 ，thank you。好啦，呢個Kindle 咧，我已經有用咗有一段時間啦，所以之前我係講咗就我會俾大家睇下，如果我 upload 咗啲 content 入去呢個 Kindle 嘅話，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啦。So 廢話少講啦，我 show 俾大家睇啦。So 佢嘅電咧就真係好唔錯嘅，佢嘅電真係可以頂好耐下，差唔多我睇一個禮拜我都需要揸一次咁樣啫。如果我真係好常用嘅話，我都係測一次嘅啫。好，呢個就係佢嗰個佢嘅嗰啲wallpaper 咯，嗰啲叫咩做 screen saver 咁嘅嘢。So 我就 upload 咗有兩種唔同嘅 content 啦，一個就係嗰啲漫畫啦。So 漫畫咧就其實都 OK 嘅，不過有啲部分好似呢度佢嘅部分咧，好似呢一 part 咧，佢就會有少少細啦個字啦。So 基本上其實平時嘅話啦，將呢啲比較大啲嘅字就冇問題，不過有時佢啲字會有少少細咯，所以我哋可以，不過好彩佢可以 zoom in 啊，可以咁樣用兩個手指同嗰啲iPad 啊嗰啲電話一樣咯，可以 zoom in zoom out 啊，用手指嘅 gesture 啊。So 呢個就係佢嘅嗰個漫畫啦。So 我出翻去睇下 ，OK， 睇下啲小説。呢兩個咧都係 PDF 嚟嘅，相可以，但係相好似有限。
如果你 upload 相入呢個 Kindle 嚟嘅話啦，佢好似有限佢嘅 size 啊，如果我冇估錯，限佢 size 好細嘅啫，所以我 upload 唔到相上去。但係如果你嘅相你轉咗去 PDF 嘅話啦，然後你再 upload 上去就得。呢個就係小説啦，有少少細，講真一句，小説因為呢個係 PDF，所以佢嘅嗰個點講啊，佢 font 啊好整唔大啊。但係如果你買真正嗰啲ebook 嘅話啦，佢嘅 font 嘅 size 係可以 adjust 嘅。雖然我呢個可以 zoom in zoom out，但係佢 zoom 嗰時候都有少少將 deform 啊，唔係 zoom 得幾好啊，咁樣咯。所以冇辦法咯，因為 PDF 就可以 download 嘛，唔使錢嘛。ebook 嗰啲就愛錢嘛，所以就冇辦法咯，嗬。呢個就睇住先咯，因為我都有買佢嗰個書嘅，我都有買佢書，但係書重嘛，而且有咁多集咁樣，所以我就直頭 PDF 入去呢個比較容易咯，方便咯。而且咧講真一句，如果係用同電話嚟比較咧，就電話比較輕啲，又比較 zoom in zoom out 比較順啲。但係咧，如果你用電話嘅咧，佢好食電。而且咧個 screen 咧對耐咗啦，你嘅眼會攰。呢個咧唔會，Kindle真係佢嘅嗰個畫面啊，係嗰種叫 in screen 咁嘅嘢啊，所以佢對眼嚟講真係好舒服。我睇耐咗，我眼都唔會攰，因為都唔會話哇好殘眼或者咩，我 adjust 嗰啲光啊或者咩唔需要。佢真係喺咩情況之下啦，而且佢仲有嗰種 backlight 啊。如果係好暗嘅地方，你可以用 backlight 睇，都唔會太傷你嘅眼嘅。好似你平時有燈光嘅話，就唔需要個 backlight 嘅話，就睇到好似一張紙咁樣，真係好唔錯。OK，so 今日就嘅 review 係到而家講到呢度啦。佢嘅 review 我就覺得係好唔錯嘅，而且如果比電話嚟講，電話如果攞嚟睇呢啲咁嘅 novel 好快冇電，所以我而家都好似點講啊？之後我好似我嘅 everyday carry 咁樣啊，電話同呢個。如果我有出去第二度嘅 travel 嘅，我就會帶呢個 Kindle 一齊去噶啦。好啦，唔該晒。如果中意我嘅就記得訂閱。OK，thank you，拜拜。